記得咗咧，呢度有兩個車站，跟住之後呢度仲有個車站，呢個我有。好鬼死大嘅車站，你過嚟嗰陣時都睇到呢個。我俾你睇下呢個1933茶喎，咖啡喎，魚蛋燒賣喎。之後咧，呢個有排等啊，等都等唔到。stop 到呢度 stop 咗先。係啊，我等咗成鬼死咁我都等唔到。本來我嚟嗰陣時睇到咧，我就想坐落去睇叫爹哋啊，但係佢唔俾我坐，幾衰。如果你喺呢度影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睇到巨大嘅 logo， 同埋呢度2層嘅唔知乜鬼嘢就。我呢個一陣間咧落嚟嗰陣盡量影下兩個模型。好啦，我暫停下先。